大家如果想上網睇《終極樂女》嘅話呢，就上去 Love TV Show， 跟住呢打完個 Love TV Show 呢，下面就會出現一個《終極樂女》嘅，你篤落去就會見到呢個劇集列表，篤落去，就係咁碌落去，碌到呢度。你就會見到呢啲集，你哋可以篤落去睇，咁樣。大家呢記住呢，篤上面呢個，下面嗰個唔好篤，因為下面嗰個呢，唔係幾清晰，同埋呢，個畫面好細嘅，所以大家盡量篤上面個，咁樣。等佢撈一陣。係啦，大家咁樣就放大佢，呢個就係咁啦，就係咁樣，咁可以睇到啊！大家可以嘗試一下。